哇！你睇下，今日天氣好好啊，陽光呢令到我成個人呢心情都好好啊。係啊，我都一樣心情好好啊。你最近有冇開心事啊？有啊，琴日呢同爸爸呢一齊打機，順利通關之後呢，好開心啊！真係羨慕你啊！同屋企人一齊嘅時間呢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就算呢只係簡單嘅傾偈，或者分享下生活嘅小事呢，我都覺得好好啊！我都係啊，有時都唔一定要做啲咩嘅，只要同屋企人一齊就好開心啦。係啊，咁我下次呢都一齊做一件開心嘅事呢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例如一齊散步啊，或者分享一啲笑話啊，一定好開心啊！開心嘅手語係咩呢？開心，開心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，拜拜。